嚇？咁我哋唔係講攰唔攰嘅問題，咁我係唔係細路嚟嘅。細路哦，我哋唔係細路嚟嘅，你係細路係咪啊？唔係我係老人家？咁你唔去揾人哋坐，咁多個巴士站，你非要揾我哋去坐？長輩請小心與台一句風飛講動，晒，請小心月台護原來長輩大晒嘅，理財唔係大晒，但係知名。OK，甚至乎喺內地啊，去搭地鐵，坐住先喎，你過嚟叫我哋讓俾你坐。係啊，好聲好氣。咁我哋坐緊啊嘛，嗱，嗰度有位啊，你唔坐？我加會，但係嗰個嚟啊，對影啊嘛，對影啊！咪影咯，我靚女啊嘛。 social media 哇，好靚女啊！幾點啊？幾點啊？依家8:06，有嘅。快啲啦！快啲啦！你唔影啊？敲咗我對拍，敲得拍。哎呀，你我真係敲得拍。食屎！食屎啊！